香港嘅，咁咧我係叫阿朗，係啦，你都叫我榮朗都得，係啦。咁今日咧有感謝神啦，俾我有機會學識魔術啦。咁今日同大家去表演一下咧少少魔術，去助興，亦都咧去到去講一講啦，耶穌基督點樣為生命咧帶嚟改變喎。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要點支蠟燭先，因為咧我有個習慣嘅，喺我每次表演魔術嘅之前咧，我都會點一支蠟燭，咁就希望喺嗰支蠟燭燒完之前咧，我能夠咧完成晒成個魔術。咁所以咧，我開始嘅時候咧，我想請但係咧我而家冇蠟燭，因為呢個蠟燭咧唔夠高，咁我想請咧一個朋友咧可以上嚟咧幫我去到咧畫一個蠟燭，咁樣咧我咧就諗過㗎啦，我覺得咧我識一個朋友嘅，唔知咧我睇下佢喺唔喺度先啊？林嘉欣喺唔喺度啊？林嘉欣喺唔喺度啊？林嘉喺度，林嘉喺度就啱啊！林嘉可唔可以出嚟幫一幫我？好，你企咗起身啦，我俾啲掌聲佢，邀請佢出嚟啊！好，多謝你啊！好，我見過林嘉欣畫畫咧，畫得好靚㗎喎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佢應該係可以幫我做到嘅。咁咧好簡單嘅啫，咁咧就係你可以咧你可以做嘅咧就係啦，你企嚟呢邊先啊。咁咧嗱呢度有張紙啦，咁我想請咧喺張紙裏面你畫一支陽燭得唔得？或者一支蠟燭係啦。陽燭即係蠟燭，蠟燭即係陽燭。咁咧去到畫嘅時候咧就畫埋燭台喎。呢一陣間咧，我想可以咧插到喺度嘅燭台，即係一個類似倒三角形咁嘅物體，係啦。咁咧就係啦，一個倒三角形嘅盒就差唔多。三角即係咁。林嘉咧係冇蠟燭嘅喎，我哋咧唔緊要，以後幫佢慶祝生日嘅時候，咁就幫佢記得幫佢整蠟燭。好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嘅蠟燭啦。咁呢個時候我想請你換一換位喎。咁咧我要咧揾啲嘢啊，呢度有。咁咧你企前一步先。呢度咧有3個火機啦。一陣間咧點蠟燭就之前咧我需要用火咧去到變一支蠟燭出嚟嘅。咁我又想請你咧揀其中一個火機，你想揀咩顏色啊？你想揀黃色啊 ？OK。你肯定係揀黃色啊嘛，真係唔改變，因為我都唔知邊隻火機用到，有3個火機喺度啦。咁咧有可能咧有啲火機係用唔到喎，你肯定揀黃色啊，係嘛 ？OK 好，咁咧我收埋另外嗰啲啦。咁樣咧，但其實咧喺佢揀黃色嘅火機之前咧，我已經咧知道咧佢會揀黃色嘅火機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讀出嚟？係，你可以對住支咪喎。你揀黃色，我早就知道。係啦，我主要係知道咧，佢揀黃色係黃標，你唔好問點揀，因為呢個係魔術一部分，俾啲掌聲佢啊嘛，佢揀係啦，呢個唔係夾數，唔係講字真係冇夾數嘅。好，咁樣咧，接住一樣嘢咧就有啲困難，有啲危險，咁啊拎起黃色嘅火機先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喺座做咯，咁樣咧，我想咧你喺呢張紙嘅下邊，你幫我慢慢加熱。加熱咧就好似係讀化學咁樣啦，你幫我撻著火機先，有少少危險喎。當個女仔用火機嘅時候，咁你望住我係啦。好嗱，你可以行前一步啊，俾啲位置我。咁大家去望住你撻著佢先啦，係啦。可唔可以熄咗風扇俾我咧？係啦。好嗱，你準備好啦嘛？係嘛？好啦，撻著佢。嗱，開始咧雖然有少少火啦，咁但係咧我要再高溫少少。呢個時候我想請你俾隻手我得唔得？俾隻手我係啦。呢個時候你睇住我，呢個咧係一個魔術嘅 moment，係一個神奇嘅時刻。好。但係咧嗱，呢個魔術未完喎，最特別嘅地方係佢啱啱係咪寫咗畫咗支蠟燭喺上面嘅？我俾你睇一睇，因著咧佢畫咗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變走咗咯喎。所以咧喺嗰度出嚟，咁講一齊咧，咁可以翻埋我先。咁下次記得畫蠟燭係咁樣嘅樣嘅，嗱你 OK？好，有啲殘嘅大學生唔知畫咁樣。好，唔緊要。嗱咁點完蠟燭之後咧，因為火機咧啱啱見佢用過有少少危險，我哋決定唔用啦。我哋用翻傳統少少，我哋用火柴。
OK， 咁用火柴嘅時候咧，就有火柴盒啦。咁跟住你睇住咯。唔緊要啊，因為咧喺火柴裏面係古老啲啊嘛，所以我哋咧會換另一支火柴嘅。嗱，你睇住咯。咦？呢支火柴都攤唔着，我哋試下第二支咧，睇下會唔會攤得着啊？咦？然之後咧嚟嘅，好嗱，我哋咧呢個魔術咧就正式開始咯。因為就我想請咧另外一個朋友，咁另外一個朋友咧叫做周詠文，周詠文可唔可以上嚟幫我咧？好，咁你可以企台嘅呢邊。咁咧我就好緊張，所以咧我咧其實咧已經咧係緊張到咧成個大學，因為咧我原本以為咧，啱嗰支火柴得着嘅，好緊張。好嗱，咁你一張紙巾，我一張紙巾喎。呢度咧就係紙巾啦。咁跟住我哋咧要做一樣嘢喎，咁大家睇住一齊做。跟住咧我哋咧將佢撕開一半喎，跟住咧變成一個波，係啦，變成一個波。係你跟住我做咩？你加成嘅時候，準備好啦嘛，係咪？大家準備好啦嘛。今次咧佢表演嗰一次佢失敗咗啦，但係咧我而家我覺得我為咗要幫佢表演得好啲，我哋準備好嚟多次咯。好，跟住咧呢個波，如果我係禮物送俾大家嘅話咧，我諗其實只不過廢紙頭大家都唔要噶啦。咁但係咧一個魔術師主要係靠把口揾食噶嘛。咁所以今日我哋咧會用個口咧去到令到佢有少少唔同嘅。嗱，睇住我，跟住我做1、2、3。咁樣咧就開始咗我哋呢個魔術咧第一個咯喎。咁咧但係今日咧我哋咧有少少唔同咧就係，當日周詠文先我俾掌聲佢好嘛？好。咁咧跟住我哋咧就要表演第二個魔術喎，就係咧呢個故事，咁即係咧去翻耶穌嘅時候喎。去翻耶穌嘅時候咧，咁就講到咧佢咧第一次見神跡嘅時候咧係幾時咧？咁就係講咗佢一次咧去同人去咗個婚宴嗰度啦，就好似咧佢去咗今晚嘅愛筵嗰度一樣。但係咧佢就發覺，咁咧佢就發覺主人家嘅酒咧差唔多用晒咯。當主人家嘅酒倒之後，仲有冇啊？已經冇啦喎！你睇下，用晒咯。咁呢個時候點算啊？耶穌點樣解決呢個冇酒嘅問題咧？水係啦，有冇人可以倒借少少水俾我啊？係啊，咁樣去，好嘢嘛，好咧，咁好嘅，好，你拎上嚟俾我啦，冇錯，拎上嚟俾我啦，好好啊，我哋啲掌聲佢，好，你唔好走住你，唔好走住你，你同我一齊見證呢個魔術嘅魔術嘅時刻嘅，你可唔可以講俾大家聽你叫咩名啊？OK，咁我哋咧俾啲掌聲佢先啊，好夠膽推咧上嚟。咁咧，但啲酒就收用晒啦。嗱，其實唔係酒嚟㗎，即係喺教會度好少用酒嘅。咁我哋咧係汁，係葡萄汁嚟嘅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耶穌咧就叫人咧將水倒，你可以幫我打開呢個蓋，將水倒落去，倒少少得㗎啦，唔好太多啊。因為係啦，OK 好，OK 好，差唔多啦。然之後咧閂翻牙蓋，然之後咧耶穌咧當時咧就同嗰個主人家講：嗱，你而家咧可以將啲水倒落去咧，俾啲主人家飲㗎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睇下咧，耶穌咧佢變咗啲咩出嚟喎？嗱，啲水係你倒落去㗎，啱啱大家都見到啲酒或者啲葡萄汁咧已經溶晒。咁咧，但係當我
你咧能夠去到咧將自己信心擺喺耶穌裏面嘅時候咧，生命都會發生神蹟。嗱，你見到啱啱嘅水變咗咩啊？變咗紫色喎。好，跟住你覺得有幾多咧？佢噏到幾多水啊？唔係好多㗎咋，但係咧佢就出得越嚟越多，越嚟越多啊！咁有冇你啊？我接住咧已經第二個魔術喎，咁你咧就幫我揸住咯喎。你睇下佢可唔可以咧倒得晒？呢度咧咁多毛，好啦，咁你幫我揸住啊！你自己試一試喎，可以係啦，揸住佢，係啦，揸住呢個位，係啦。好嘅，我放手咯喎，你自己試下咯喎，好。呢一個咧就係咧耶穌咧喺加拿裏面咧表演第一個神蹟，佢將水變咗酒，而且咧係好足夠，仲夠晒咧成個筵席嘅人咧去到飲喎。咁倒埋另外咧就空杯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想請大家咧去到同我睇第二個魔術，最後一個魔術咯，就係咧我要去到咧向大家致敬，飲埋最後一杯咧，咁我先走咯。咁但係去到咧飲呢個魔術嘅時候咧，有少少唔同喎。好，咁我等佢倒埋先啦。好，咁咧我想請，好差唔多啦，好謝謝你。咁咧我仲有一個任務俾你嘅喎，你可唔可以咧幫我捧住佢落去咧俾4個大人啊？因為係啦，俾4個大人係啦，你覺得求其4個都得㗎啦。好，近啲嘅，唔使去到太遠嘅，係啦，近啲嘅，冇錯，係啦，我都可以。係啦，好嗱，唔好飲住，係啦，唔好飲住啊，係啦，你照顧先啊，係啦，唔好飲住啊，好，咁我想請咧拎咗酒杯，可唔可以企起身咧？係啦，拎咗酒杯企起身，咁咧你有一個酒杯嘅時候咧，我都有酒杯喎，我想唱咧呢個佢哋咧喺你教會裏面服侍嘅時候咧，一齊去致敬喎，咁啊，咁我想咧請我哋一齊咧去到飲呢一杯喎，好，多謝你啊，你可以落翻台裏面先。接住落嚟咧，我想同大家表演嘅就係酒杯嘅空飲。呢個咧就係啱啱裡面嘅嗰個葡萄汁。我咧想嘗試令到呢個酒杯咧喺半空之中咧去到漂浮喎。咁咧你大家睇住我嘅喎，因為咧呢個魔術咧只要變一次，我哋用一杯先好嘛？嚟乾第一杯先，飲第一杯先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去到表演呢個魔術喎。哇！魔術咧就唔會變太耐嘅，但係咧就乾第一杯，好。好，咁呢個魔術咧就送俾大家，短短咧10分鐘嘅時間，希望大家睇到其實真正能夠咧去到表演魔術嘅唔係我喎，而係咧去到神咧點樣喺我生命裏面咧，去到讓我一個原本乜都唔識嘅人，去到學識咗魔術。其實呢個生命嘅改變已經係神蹟同埋魔術一部分。好，咁啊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咧就交翻俾下一個，咁咧係咪立足以樂完成咧？非常之好啊，就係咁講。好，咁就啱啱好講得似咧喺立足小完之前完成啦。好，咁啊將成交翻俾 Pan Pan。